青少年創業培訓計劃已經踏入第9年，由2017年到而家已經服務超過4萬名嘅學生同埋750位老師。而當中，我哋都見到好多唔同角色同我哋合作一齊成長嘅故事。今集我哋就邀請咗同我哋 Step 3企業挑戰擂台合作嘅 City Super 同埋 Log On 嘅公司代表 Isabella 同埋 Jackie 分享對計劃同埋參加同學嘅意見。喺呢個計劃入邊，參加同學要同埋佢哋嘅組員一齊透過設計思維去解決企業代表提出嘅挑戰題目，最後仲要用電梯簡報向企業代表展示佢哋嘅方案。咁究竟今次嘅合作入邊，佢哋對我哋嘅計劃同埋同學又有啲咩意見呢？而家就等我哋一齊去片啦！Hello 啊 Isabella， 咁就多謝你去參加咗，同埋同我哋合作呢一個 Step 3企業挑戰擂台啦。咁有啲問題想問翻你嘅，咁就其實都知道你哋公司同我哋機構咧已經合作超過5年啦。由2011-22年嗰個學年開始咧，就已經參加咗我哋 Step 3企業挑戰擂台呢個活動做合作伙伴噶啦。咁之後就合作咗你一個計劃啦，而家咧就翻嚟我哋 Step 3呢度做翻合作。咁所以我嘅問題就係想知道點解會繼續選擇同我哋合作呢？同埋有咩因素驅使你哋公司會再次參加呢個比賽呢？首先咧都好想講下，因為咁啱今年咧就係我哋 City Super Group 嘅30週年。我哋30週年咧就講緊咧就係個口號係初心班，匠心中西。咁我幫你咧5年前個初心就係有緣啦，認識到Cocoon呢個機構啦，就知道一班年輕嘅學生咧都好想去體驗一下零售業。咁所以咧我哋就覺得好有意義啊，因為我哋覺得年輕人去認識零售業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課題。咁所以我哋就參加咗即係 internship 呢個活動。咁我哋都見到啲學生咧都好有熱誠啦，亦都係好投入啦。咁所以見第5年咁啱，你哋有一個叫 Enterprise Challenge 咧，我哋覺得可以幫多啲去 engage 多啲嘅同學，去透過佢哋理解 City Super 或者 Log On 去做一啲嘅方案嚇。咁所以我哋覺得係非常之有意義，去幫助一啲年輕人嘅一啲嘅持續發展，同埋認識零售業咧。我哋係好想繼續去一齊去支持咁樣咯。多謝 Isabella 嘅頭先講嘅嘢啦。咁另外都想問下你，聽完學生嘅諗法之後，你有咩嘢令到你最驚喜同埋印象最深刻㗎？今次我見到同學仔嘅一啲方案咧，佢哋都係非常之好㗎，因為佢哋透過佢哋年輕人嘅角度去觀察翻City Super 嘅業務或者 Log On 業務嘅時候咧，佢哋會首先去理解咗一啲嘅痛點啦，亦都以一個客人嘅角度，希望去提出一啲嘅解決方案。而當中有啲點子，例如一啲嘅調查嚇，我哋睇翻你年輕嘅同學仔 Gen-Z 嘅同學，佢哋會有啲咩嘅需要，而作出一個 statistic， 呢個其中一點又好好啦。另外佢哋啲方案啲提議都好好嘅，即係例如可能有啲係佢哋會覺得係互動嘅即係可能有個係 DIY 嘅首飾嗰個嘅 workshop， 或者係粒特鏡啊，我哋都啱啱先知道個粒特鏡而家咁興啊。雖然我哋成日都知道人生四格啊，或者啲打卡場啊，咁原來一啲嘅 engagement嘅一啲嘅打卡活動，令到佢哋一個體驗咧，都會幫助佢哋理解多啲生活嗰個品味同埋嗰個顧客旅程嘅體驗咯。咁而當中亦都好深刻，佢哋除咗嗰個presentation 嘅內容，佢哋好細心去諗啦。佢哋嘅 presentation skills 咧，包括嗰個 PPT 嗰個組合啦，即係佢裏邊嘅內容啦，同埋佢哋有一啲嘅相啦，或者啲 graphic 咧，都做得好好。咁同埋佢哋亦都喺個 presentation skill 裏邊咧，都係好表現到個 confidence 咧，都令我覺得好深刻，亦都係好欣賞呢班同學佢哋嘅 passion 同埋佢哋嘅 action 同 energy， 真係非常非常之開心。咁就 Hello Jackie， 咁我想問你啦，咁如果你可以加一種創業精神嘅話，你覺得會係啲乜嘢呢？同埋點解嘅？其實咧，如果俾我咧去建議加一種動物去形容呢個嘅創業精神嘅話咧，咁我就唔會用動物喎，反而我就會用呢個機械人。因為其實咧，現今嘅世代咧，其實咧 AI 咧都係開始好盛行。咁所以咧，我覺得做一個創業家咧，其實都要好善用呢個科技咧，去即係將你哋嘅一啲嘅想法咧去發揚光。咁咧，所以我覺得機械人都係挺適合嘅。多謝大家收睇呢一集。
喺呢一集入邊，大家都聽到 Isabella 同埋 Jackie 對我哋計劃同埋同學嘅意見。喺接住落嚟嘅集數入邊，我哋會繼續分享唔同人同我哋計劃合作嘅故事。如果你對我哋青少年創業培訓計劃有興趣嘅話，歡迎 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㗎。我哋下集再見啦！